結果係報實咁報啫。各位乘客，歡迎乘搭96巴士公司2.5線。本班車將由屯門公路轉車站開往掃管笏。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果味啊！Dear passengers, on behalf of the Hong Kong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route number 252. 你知唔知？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you approach the Speedway bus stop. 你知唔知機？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你知 you on board. 你知唔知機乎影唔到添啊？即係啱啱啲車埋站啊！各位乘客，歡迎乘坐九龍30公司252線。本班車將由屯門公路轉黃江咪影咗部 B7咯。開往掃管。中途將有九記車嗰部。祝各位旅途愉快。唔係啊！唔係啊！唔係啊！你知我企後咗㗎啦。啲車埋站啱啱埋，係啊，係啊，係慢慢行啊。唔係啊，估到就係咁啦。係啊，而家咪影車 cam 咯。未喎，啱啊。係啊，我屌晒鬼㗎啦！我影到我嘢，我影。下一站是小欖崇義路。我都第一件事 share 咗俾你先啦，一話架車即刻出見得到。而家去影車 cam 啊！而家去坐下遊下車河咯。唔係去附近遊下車河先。而家去掃管笏，去掃管笏遊下車河先。續幾日啦。係咁嘅啦。
講得切喎，講得切搭9個班喎。而家坐緊252，我而家坐緊入去坐261叉，開5.9。261X。係啊，開5.9啊，而家咪6點半啦。落下有塵咯，一日梗係掃管筆咯。咪係咯，你最貴如果日間最貴嗰程咪咩咯，27個幾咯，過海車。咪搭到去粉嶺。我都968都26個幾啫。如果你中上環去上水就27個9啊。你夠通宵佬貴，除非你去玩通宵佬啫，通宵佬咪我唔係啊，我收到風啫。仲有批車唔係有十字扶手嘅喎。總之今日，總之今日影到呢幾個嘢。而家先落翻過嚟下先。過嚟下先，不過我都有，我知啊。不過冇記得我都唔知，我唔知聽日之後要過海攞嘢咧。唔係，唔知係去我諗住去海港度攞嘢啊，海港政府大樓啊。Yes， 係啦。除非你去長洲啫，係咪？去開檔咯。係啊，唔係啊，打交叉啊！唔係啊，如果都冇可能。熬咗咁撚耐，真係唔知佢點咧。咩啊？如果買雙層買 RR4嘅啦，一定要。買時數都要
你仲要邊個？你知唔知？你你冇記得仲有邊個睇檔喎？知唔知啊？阿施將軍睇嘅，阿施將軍睇大山嘅。阿將軍仲喺度，係啊。係啊，阿將軍喺度噶嘛。唉，個真係嘥嘅。嗰個，唉，今日未分車到撞你真係抵撚，即係我唔教我都冇眼睇嘅真係。係。最大鑊都係上個禮拜嗰度嘅，話係咯，炒晒成包團島喎，係炒晒成組添。仲要炒。冇導師喎。係啊，一個人揸㗎。炒成副光文真係大佬，成兩組掃晒。總之成個專利部啦。